廉潔嘅社會，先至可以保障大家有公平安定嘅生活。咁所以每年廉政公署都會拍攝一輯劇集，宣傳呢一個正面嘅信息。今日就請嚟咗有份拍攝嘅演員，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嗱，今日嘅 VIP 咧，我要打破慣例，就係先討論一下我哋嘉賓嘅外觀先。我哋就討論一個啫嘛。係啦，我哋討論下展鵬先。係嗱，我哋全部咧一致公認咧，覺得你留須好靚仔。係咪啊？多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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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中意啲男人囉囉地留須嘅。真係嘅咩？所以咧，之前總之我我已經好留意你嘅啦。而家 ICAC 嗰陣時可以同你留，我留嚟同你拍咪好咯。ICAC 嗰啲咁專業嘅朋友係咪可以留須啊？都可以。係咪啊？都可以嘛。正氣啊嘛！嗱，呢個包青天都有須㗎。又係喎。好，咁我今年 keep 住呢個形象先，多撈多須。你其實呢個係為咗新嘅角色㗎嘛？冇錯冇錯，新嘅未拍嘅劇就嚟開拍嘅，叫《乘勝追擊》，一度講老千嘅，講賭嘅背景嘅電視。我冇份參與嘅。而家咁忙，梗係參與唔到啦。就係咯，你都好忙喎，蝦頭。係咯。係，我今年自己10月尾又有舞台劇，咁所以而家有創作中，咁又拍下劇啊咁樣，大家爆須啦，係啦，爆須。正爆須係嘛？其實你哋今日3位上嚟，唔係講形象同埋講未來嘅工作動向住嘅。咁不過要講下就係你哋拍嘅《廉政行動2016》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展鵬同埋施詠其實就係 ICAC 嚟嘅。調查員。係啦，咁蝦頭就反而係一個故事裏邊嘅主角之一。係啊。你不如先講你嗰個故仔先啦。我嗰個故事啊，其實我係好無辜嘅，因為咧我係一個好忠直嘅人嚟㗎。我為咗我老闆咧喺一間公司裏邊咧同佢打工打咗成10幾年咧，我係即係鞠躬盡瘁咁樣好為我個 boss 嘅。咁點知道咧，原來我 boss 就做咗啲衰嘢，我自己又唔知喎。咁我就即係殃及池魚咁樣，令到我都俾佢哋捉咗去查問咁樣。咁我老闆嬲尾仲打我哋添啊！林紅友啊，喺我嗰個老公突然間唔記得咗個名添。男定女？女。收雲。郭秀雲。收雲。突然間唔記得咗，因為佢好嚴謹，我好驚佢，而家驚到我都唔知。唔係，而家坐你側邊咧，其實擾亂咗你。我迷暈咗啦。咁佢係好成功嘅一個老闆嚟嘅，咁原來但係佢背後就做咗啲即係唔啱嘅事情。咁最終因為本身我都覺得我要即係唔好搞咁多事啦，自己想平平淡淡咁樣。但係後尾佢咁樣對我哋嘅時候，我就覺得一定要伸張正義，將佢嘅不法嘅行為就舉報，咁就同佢哋舉報咯，係。其實喺你哋拍攝期間咧，你哋遇到每一個 case 嚇，你哋自己有冇真係去了解？哦，原來係咁樣，即係第二時知道有啲咩條例自己唔好踩界咧。其實佢都係根據真人真事去講嘅。咁有一啲我哋會拍嘅時候，我會咦真係咁樣嘅咩？因為有一個係個仔舉報爸爸，咁個原因係因為宗教嘅問題咁樣。即係我哋拍嘅時候都會有啲少少疑惑嚇，真係會咁樣嘅咩咁樣？咁但係今次拍嘅時候，我發現咗有好多最大嘅問題咧，就係我哋個 case 咧好需要嗰啲人自己去舉報啊。係，我哋今次有一個信息就係好多時候佢哋話查咧係好難查到嘅，即係如果冇人去舉報啊，或者冇一啲線索咧，其實佢哋好難會知道。咁所以今次好多譬如呢啲佢哋肯去舉報嘅話咧，咁我哋就可以成立一單 case，我哋就去查咯。咁同埋發現咗原來ICAC 係有臥底嘅。哦。係啊，即係佢哋會派臥底出去，即係入咗我公司咁樣，我自己又唔知道，原來佢哋查緊我嘅。你做咗3年嗰新同事，其實係 ICAC 嚟嘅。咁我就係今次拍一套，我就知道啊，原來 ICAC 會咁樣㗎。即係可能就係已經有人舉報咗，咁由 ICAC 就派人去啦，已經調查啦，係啦，即係跟住就收集一啲證據啊咁樣咯。咁嗰份工都唔容易打喎，即係我做臥底3年咁樣，其實我係 ICAC 嚟嘅咁樣。唔易打㗎，ICAC 嘅另一半係好辛苦㗎。佢哋話因為你唔可以話俾佢聽所有嘅嘢啦，即係基本上係你要好明白你嘅另一半，同埋你要好識體諒咯。如果唔係，你好難做到 ICAC 嘅伴侶咯。即係我拍嘢嘅時候，因為我哋從來都冇見過嗰啲人啦，跟住佢哋係好神秘嘅，即係嗰個感覺係。係展鵬咧，中唔中意呢一個職業咧？哇，好中意，簡直係有啲使命感㗎。
因為上一輯我都有拍嘅，咁今次就我哋主要嘅古仔都有講好多人性嘅嘢，即係頭先思穎講嘅嘢，即係可能工作之外嘅嘢係點樣處理咧，同埋對朋友啊或者關於單 case 嘅時候會點咧，咁都學到好多嘢嘅。咁同時喺呢一個古仔裏邊，我另一個女朋友叫姚子玲啦，咁佢就係涉及咗一單case 嘅。咁當我知道要接手嘅時候，我哋又點樣去處理咧？其實喺呢個過程裏邊都學咗好多嘢。嗱，今次就係同邱禮濤合作啦，係咪？咁佢拍電影多啦，咁你哋有咩感受咧？獲益良多。係我哋啲男仔全部唔可以插袋，即係企喺度咧，懶型嗰啲插袋唔得。係點解咧？即係佢好自然噶嘛，因為冇咩做，男仔就會插袋噶嘛。我諗導演係想我哋要最舒服、最自然，而且其實佢講得好啱嘅，即係當你去演緊戲，你唔知想做咩嘅時候，你好自然隻手就唔知擺喺邊㗎啦。揾一啲嘢做，揾一啲嘢做㗎啦。咁如果你可以演到自己好有自信、好 smart 嘅 ICAC 嘅調查人員嘅時候，你就好清楚，你就唔會諗隻手會插喺個袋度。即係佢成日希望我哋可以 tune 到呢一個咁嘅感覺去演咯。所以我哋全部男仔咧都啲手都好知道而家點做咩㗎啦，好正。我自己就第一次同邱導演合作，非常之寶貴嘅一個經驗，因為原來嗰個要求咧，佢係令到我哋係忘記咗我自己一個演員，真係代入咗個角色裏邊去生活。因為邱導演嘅追求咧，佢係令到我哋可以好生活化咁樣將我哋要講嘅台詞咧，唔係變咗台詞，真係變咗説話去同對方講一個反應，係非常之細緻嘅要求。咁成個經驗，雖則我係短短一個 case 咧，見咗佢幾日，我係非常之深刻咯。人講嘅嘢咯，即係會生活啲咯，係。係呢個好緊要啊！呢個，因為有好多時就係你究竟係講緊嗰個對白啊，定係你係嗰個人講緊嗰句説話咯？係咪啊？咁思穎咧，我都係第一次同邱導演合作嘅，我覺得佢有一下令到我好感動咯。佢係好錫演員嘅，咁我記得有一次即係我有一對鞋，即係我自己好刮腳，咁着咗幾次，咁即係我拍嘅時候，唉死啦，真係好痛咁樣。佢突然之間好大聲講：呢對鞋唔好再着。咁大家話嚇唔連戲喎，佢話我唔要連，我要個演員舒服。佢係好大聲喺個片場嗰度講，咁嗰下我係即係突然間，哎呀，我會唔會好似？唔係，我話唔緊要嘅，其實我可以再着。佢話唔得，我要你最舒服嘅狀態去演，我唔需要你連戲，我咩都唔需要，我淨係要你舒服。咁嗰下我覺得，即係我好感受到佢好尊重我哋啦。咁同埋每次拍嘢嘅時候，譬如佢話，即係我哋好多時候習慣咗都會問導演，你會想我哋點啊咁樣。咁佢就話：你唔好理我想點，最緊要你話我聽你想點。咁佢會喺我哋嗰度出發先嘅。咁同埋即係譬如可能有時候行位 ，even 佢叫我行完之後，我覺得有少少唔舒服都好，佢會好明白、好接受。哦，咁你唔好行啦，你唔使跟我㗎，你做你想做嘅嘢得㗎啦。咁所以呢個係我今次去拍嘢嘅時候，我多咗好多自己去試啦，同埋佢令到我有一樣嘢係改咗我一個壞習慣嘅。好多時候我可能講對白嘅時候，我可能 jam 咗佢嗰啲咧，我好自然自己會 cut 咗我自己㗎啦。咁但係今次佢係即係佢令到我去試下繼續做呢場戲啦，做到佢嗌 cut 為止。咁可能中間佢可能未必要到，或者我 jam 咗有少少。咁佢同我講話冇所謂喎，呢啲係最自然，你平時生活日常生活會係咁樣嘅。我要呢一啲，咁我就變咗每一次拍每一場戲，我都好似做緊舞台劇咁樣，我唔 cut 我自己，去到最後一刻為止咯。係啦，哇！淨係聽你咁樣講已經覺得好享受啊！係咪啊？享受啊！即係呢一個係拍戲最好嘅一個狀態咯。我覺得每一次翻去你都會好想去做每一場戲，你會好享受每一個 moment 㗎。其實我哋做啲嘢其實好簡單㗎，即係食緊飯啊、滗下湯啊咁樣，但我哋會好享受咯，係咯。同埋佢拍嘅過程裏邊都好多 movement 嘅。即係佢唔會靜止嘅，無論機器啊、演員啊，所以你 feel 到係好 teamwork 嘅。
所有人咧好清楚做緊咩事嘅，即係唔會突然間有一個，咦做緊乜嘢啊？唔會，因為大家都一 miss 咗咧就唔得㗎啦，斷咗㗎。係所以就係話咧，即係譬如喺呢一 part 發現到一樣嘢，其實演員就係好中意有嗰種嘅真係投入到嗰種嘅感受啊嚇，係咪啊？我哋先去廣告，轉頭翻嚟咧繼續傾廉政行動2016。